咧，我哋終於開片咧講呢個 Wood Science 啊。係啦，咁咧開始之前咧，點解又會有支水喺度咧？要分享，因為咧正指我哋有感覺咯。飲完呢個水，咁其實都有啲客人咧開始有啲 feedback 俾我哋啦。咁仲要係個功效好顯著嘅。首先就係去到廁所呢個就一定㗎啦，但係有啲人因人而異嘅，有啲人可能飲幾日開始就覺得有功效，有啲人可能飲到過咗1個禮拜以上先開始有功效嘅。所以你哋如果飲咗幾日咧，發覺好似未好顯著咧，你俾少少耐性，即係飲多一段時間先咯。咁最顯著嗰樣嘢咧，就係有個客咧同我哋講咧，佢飲咗2星期之後咧，其實佢連佢出油嗰個比例都少咗喎，即係冇飯咁多油，即係好似幫佢調節咗個身體個水油平衡會好咗，跟住同埋個毛孔都會細緻咗咯。咁呢一樣嘢咧，我最開頭第一條片咧，應該我咪就係話飲咗呢支水，再加埋用咗啡雅之後嗰2個星期，我嘅膚質係非常之穩定嘅狀態，跟住個毛孔我都覺得係細緻咗嘅。咁其實應該係雙管齊下嘅功效咯。即係飲呢支水同埋加埋用 Wood Science，咁 Wood Science 就係我哋今日主要講嘅 item 啦。咁開始嘅時候咧，不如講少少品牌嘅 background 啦。咁 Wood Science 咧，其實就係一個美國嘅有機品牌啦。咁創辦人咧，其實就係冰島人嚟嘅。咁咧佢哋咧本身咧好多時咧，我哋都講好多唔同嘅我哋翻嘅牌子咧。好多時都係創辦人自己本身啦，或者屋企人啦，皮膚係有問題啦，或者身體有問題啦，所以先導致到佢哋咧去研發呢一個天然有機嘅護膚品咯，即係想用得比較健康啲、安心啲，加埋係有效咁樣咯。咁而佢本身咧就係一個極度之敏感啦，水油好唔平衡啦，狂飆粒啦嘅人嚟嘅。而佢個妹咧仲慘，就係嗰啲玫瑰痤瘡啦，同埋嗰啲叫做越用越薄啊個皮膚，咁所以咧其實佢2姊妹咧都係大鑊嘅個皮膚，咁所以導致到佢哋咧就去研發 Wood Science 呢個牌子啦。咁而佢個名咧都同佢哋嘅成分係有啲關係嘅。係啊，你聽到 Wood 呢個字係啦，咁其實咧就係佢哋盡量大部分嘅成分咧攞嘅地方咧都係喺植物嘅根部攞出嚟嘅。咁而我哋咧，其實公司咧都有好多唔同品牌嘅面部油啊咁樣啦。咁而 Wood Science 特別之處咧，就係佢着重於喺個植物嘅根部，咁而攞出嚟嗰個成分咧係會嚟得更加快速有效啊。咁咧，同埋 Wood Science 呢個品牌咧，佢會着重一樣嘢嘅，就係個有機啊。佢哋係好標榜自己咧嘅 product 咧係100% 有機成分，即係話咧。你打開佢嘅 product， 你睇佢後面嘅 ingredients， 你會見到佢有寫住certified organic 嘅，咁即係有機。而你見到佢有機嘅成分咧，基本上你望落去咧，係差唔多所有啦，都係有星星咁滯嘅，即係所有植物油啊，或者有啲 extra 嘅成分咧，佢全部都係用有機嘅成分咯。同埋咧，佢嗰個品質方面咧係食品級嘅，其實係好高 quality 嘅一個油啦。加埋咧就係佢哋咧全人手製造啦呢一個油。咁同埋咧每一次咧都唔係大量嘅，小批咧每2個星期咧就製作1次咁樣嘅。咁所以咧係確保翻咧嗰個品質方面咧，佢哋把關係好嚴謹嘅。咁而咧頭先都講啦，佢哋咪好中意攞根部嘅去萃取嗰個植物嘅。咁其實咧。有咩好處咧？就係佢咧療效快高，更加係適合於咧係問題皮膚啊！即係譬如你皮膚係好嘅，其實你用佢咧可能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嘅咋，但係你皮膚係有問題嘅，譬如話濕疹啊、牛皮癬啊、疤痕啊、紋好多啊、痘痘好多啊、炎症啊咁樣，即係皮膚扭咁搞嗰啲咧，用佢咧就好快見效嘅。咁當然啦，佢用嘅料咁好嘅情況下啦，佢亦都唔會添加任何嘅咩增甜劑啊，或者係防腐劑啊。佢個防腐咧係維他命 E 嚟嘅，咁所以咧其實真係嚟得好溫和嘅。加埋咧佢都有講嘅，確保你哋用嘅嘢係最新鮮、最有效咧。你開封後咧係6個月內要用咗佢嘅。其實咧應該用得晒，我估3-4個月到啦，一支30ml嘅油就應該差唔多用晒啦。
同埋咧佢個樽都要講下。雖然咧我都唔係咁中意佢個頭啦，即係佢個係啊，即係其實佢個 design 咧都唔知點解要做呢啲泵嘅頭。係啦，泵嗰啲頭加埋佢呢個蓋咧，其實都唔知我係做乜嘅，即係佢比較唔好啦呢一個設計。咁但係咧佢呢個樽咧其實好嘢嚟嘅。其實佢係呢一個咧係令到佢裏邊個成分係更加穩定嘅，咁所以佢只需要當然啦，佢裏邊係冇水啊，冇嗰啲其他嘅嗰啲成分嘅全油嘅成分啦，咁佢只係落咗一個維他命 E 咧去愛嚟做防腐，加埋咧用咗一個好嘅樽啦嚟愛嚟做呢個防止佢哋容易變壞嗰一樣嘢啊咁樣。所以咧，你哋千祈譬如你話去旅行咁樣啦，你想帶佢去，你最好就真係成支帶咯，你唔好倒佢出嚟落第二個樽仔咯，我覺得會有少少影響嘅。跟住第一個產品由我講先啦，呢個產品應該講過好多次㗎啦。我有講過，Nicole有講過就係 Bare 啦 ，Bare 佢中文名叫做急救舒緩精華油。咁咧呢一支精華油咧，點解會咁深受我同 Nicole 呢啲膚質歡迎咧？因為首先佢嗰個抗菌啲功效做得好好嘅。咁如果對於我哋呢啲少少偏油性啦，同埋經常咧會爆瘡嘅人咧，即係我哋其實特別係對大嘅瘡咧，佢嘅療效係更加好嘅。不過咧我就唔算好大，我係細，但係我咧都多嘅，即係可能係圍住咁樣去出嘅。咁如果對於爆得多瘡嘅情況咧，其實佢嘅改善係會好快會見到效咯。咁另外仲有一個功效咧，就係對於蛋印咯。因為你標得出多瘡嘅人咧，其實你個塊面應該係會有好多暗瘡印嘅。你平時嗰啲暗瘡印咧，我試過真係有機會係2個月都唔退嘅，即係都會一直都仲喺度咯。咁佢都會有一個療效，就幫你慢慢去淡化到個暗瘡印啦。咁跟住就舒緩同埋保濕咧，就一定做到噶啦。即係我覺得應該係幾支油入面都會做到呢個功效嘅。不過咧，Bare 呢支咧特別咧就係會針對咧，如果你有層皮膚啊，或者你會有比較敏感嘅膚況啊，即係易泛紅嗰啲膚況咧，其實佢會比較顯著㗎。好似我哋個客咁咧，佢都話佢平時係好易面係會紅嗰啲人嚟㗎，即係經常都係因為敏感而個底層好似紅紅地咁樣嘅。佢都話用咗呢支 Bare 呢支油之後咧，其實佢用咗幾個月之後係改善咗，冇咗再面好紅嗰個感覺咯。好啦，咁講完佢啲功效之後，不如講下佢入邊啲油分啦。因為佢其實咧，佢啲油咧係嚟自好多唔同嘅國家㗎，即係佢每一支油都係咯。咁呢支 Bare 咧，佢有個叫做乳芥子油啦，咁佢個油就嚟自匈牙利啦。咁佢嘅功效就係改善疤痕啦、發紅啦、刺激啦，同埋舒解痤瘡毒素嘅。咁跟住另外咧，嗰個油分咧，我係超中意嘅杏子油。係啦，呢一個油咧，其實佢嘅抗菌度好好啦，跟住佢可以防止皮膚過敏啦，同埋會預防你出瘡啦。咁跟住另外咧，呢一個蔓越莓油咧，其實蔓越莓油咧本身佢入邊會有維他命 A 嘅成分啦，所以咧咪話其實佢3支咧都有植物維 A 嘅，即係佢個維 A 其實唔係添加落去嘅，唔係喺成分表裏邊睇到維他命 A 咁樣，其實係咧佢3款油裏邊咧都有落到嘅植物油，嗰個維 A 都係含有維 A 呢一樣嘢嘅咁樣。咁維 A 其實我諗大家都知㗎啦，對於有疤痕啊同埋色素呢樣嘢咧，佢嘅功效會比較顯著嘅。咁同埋佢可以促進你嘅細胞健康啲咯。咁跟住仲有另外呢個油咧，我又係超中意嘅，亦都唔算太多產品會有呢個油，就係鯨蟹海棠油。呢個油咧，我諗應該好多人都知佢係對於抗炎抗菌啦，皮膚愈合嗰邊咧係好好嘅，所以就係超啱會出瘡嘅人咯。咁跟住仲有2個舒紋嘅油，可可巴油同埋金盞花油。咁其實呢2個油咧，佢都可以做到水油平衡啦，都係修復啦、抗菌啦、防菌啦呢啲咁嘅功效咯。咁所以呢一支油咧，綜合佢就係啱敏感性啊、油性皮膚啊、混合性皮膚啊，同埋你會經常出大瘡啊又好，或者紋南啊會出瘡，keep 住都會出瘡嘅朋友，又或者你敏感人都會好啱用嘅。即係譬如話，即係比較係排毒啊，同埋係降炎症嗰方面咯。即係呢一支油嚟計。好啦，第2支油啦，就係 Youth 啦。咁咧 Youth 咧，其實好多時咧資料上邊咧，好多人都會將 Youth 同埋 Bare 會有少少混淆咁樣。
咁咧頭先佢所講嘅 Bare 咧，我哋真係推介俾咧，即係你嚴重嘅皮膚敏感啊，或者係好多粒粒啊，即係喺大粒瘡啊，或者係成日都出完又唔停嘅出咁樣，係啦嘅人咧，我哋就推介用 Bare 啦。咁而 Youth 嚟計咧，推介俾咩人咧？就係你本身咧皮膚其實咧個鎖水力比較低啲啦，水油唔係咁平衡啦，即係話啲皮膚可能 T 字位係好油嘅，加埋咧就係容易出暗粒啊，出細粒粒啊，或者酒米黑頭類嘅朋友咧，就推介用 Youth 嘅。咁而不得不提咧，其實 Youth 咧喺佢3支油嚟計咧，其實佢係一個王牌油嚟㗎，係一個最即係點講咧？佢嘅明星商品啦，只不過咧就係我哋嘅客咧好多都係可能暗瘡比較多啲啊。咁咧你而有暗瘡而搽完個油變咗冇暗瘡嘅，咁嗰個 feedback 咪會勁啲咯，好快咯，因為係啦。咁所以咧 Bare 就好似最紅咁樣啦，但係其實咧佢個 Youth 咧係最出名嘅。咁好啦，講下佢有啲咩好處啦。佢其實咧就有20幾種植物嘅油嘅成分喺裏邊啦。佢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做到咧就係改善你油脂分泌太過旺盛啦。咁同埋咧如果你有初老現象，即係皮膚開始有少少鬆弛啦，開始有少少細紋啦，咁加埋咧就係係啦，頭先講話容易起黑頭粉刺嗰啲咧，就好適合用呢一隻油啦。咁佢可以加強你咧自己本身皮膚嘅抗氧化程度啦，同埋嗰個鎖水能力啦。加埋咧就可以減淡你嗰啲輕微嘅細紋啊咁樣啦。同埋咧就係有抗氧化嗰方面嘅功效啦。佢亦都係做到消炎抗菌嗰邊嘅，只不過嗰個高低啊，就 Bare 消炎抗菌會勁啲，但係Youth 嚟計咧，就可能比佢係弱少少嘅。即是話有啲人可能我間唔時起粒粒嘅，我間唔時敏感嘅，你可以考慮 Youth， 未必你要用 Bare 咯。咁好啦，講下佢裏邊嘅油啦。佢裏邊嘅油嚟計咧，其實就有山茶花油啦，咁就係有點樣講咧？佢有好足夠嘅嗰種脂肪酸嘅嗰個成分喺裏邊啦，可以加強你皮膚嗰個水分啊，同埋柔軟啊、彈性嗰邊嘅啦做。咁跟住有一個咧叫做印加果油啦，係嚟自秘魯嘅。呢一個咧就有豐富嘅 Omega 3啦。咁咧呢個就可以減淡你嗰個叫做減少個粉刺啊，同埋令到你個毛孔堵塞嗰方面咧可以疏通翻嘅。跟住落嚟啦，就有個叫莧菜油啦，就嚟自匈牙利嘅。咁佢就有個天然嘅嗰個叫做角鯊烯喺裏邊啦，咁就可以咧預防同埋減少嗰個叫做細紋啊，同埋都係加強你個鎖水能力啦。咁跟住啦，仲有一個比較特別嘅油咧，就叫做刺梨啊。咁咧就嚟自呢個特里斯嘅。咁呢個就豐富嘅維他命 E 啦，高抗氧化啦，同埋咧可以幫你咧改善翻咧可能平時你嗰啲曬太陽啊，或者自由基啊嗰啲咁嘅侵害嘅。咁咧就延緩你嗰個叫做係啦，即係嗰個膠原蛋白嗰個流失啊。咁呢個都係一個勁嘢嚟嘅。加埋咧有個蠟菊油啦，蠟菊油咧其實係一個貴油嚟嘅。咁咧佢係高度嘅抗菌啊，同埋咧可以幫你個疤痕愈合啊，減淡疤痕啊、色素啊等等嘅嘢啦。咁最後一個咧就係百香果油啦。百香果油咧就頭先我所講啦，佢每一支油咧都有一款油咧就係含有維他命 A 嘅。咁而佢呢一支嚟嘅咧就係百香果油裏邊啦。咁當然係減少個色素沉澱啦，對抗自由基啊，都係增生骨膠原啊咁樣。咁所以其實咧呢兩支油嚟嘅，頭先講 Bare 同埋Youth 咧 ，Youth 咧係偏向於做真係水油平衡啦，令到你肌膚比較健康啲嘅嗰種情況嘅。即係話如果你係炎症緊要、粒粒緊要、急救嘅，就用支 Bare 咯。但係你其實間唔少會出現嗰個情況，頭先嗰啲情況，咁你想穩定皮膚，而令到個皮膚持續地健康，唔好咁容易出狀況咧，就應該用 Youth 嘅。好啦，第3支介紹嘅咧就係我近期嘅大愛，就係 Restore 啦。咁 Restore 嚟計咧，就係推介俾咩人用咧？就係皮膚開始真係即係你想抗老啊方面嚴重啲嘅，加埋咧就係皮膚可能比較係偏中乾肌嘅，肌膚比較暗啞啲啊，即係想提亮翻膚色啊，加埋咧就係做高度抗氧化嘅咧，我就推介係 Restore 嘅。
咁我講下佢裏邊啦，其實佢好犀利嘅。咁佢裏邊咧有成6種嘅高抗氧化嘅對抗自由基嘅成分啦。咁同埋咧，佢係可以針對咧你其實已經受損型嘅，或者肌膚咧真係開始即係出現可能有老化現象嘅鬆弛啊，或者皮膚咧唔夠緊緻啊等等嘅咧，就好推介你哋用Restore 嘅。咁佢可以做刺激細胞再生啊、代謝啊等等嘅一種功效啦。咁講下佢裏邊嘅油啦，佢裏邊咧就係有玫瑰果油啦，咁就有維 A 啦，促進嗰個細胞更新啦，增生硅膠原啦。咁亦都有佢頭先佢第一支 Bear 裏邊有嘅羥艾海棠油啦，就係肌膚愈合方面嘅同埋抗炎啊、淡化疤痕啊等等嘅。咁同埋咧有堅果油啦。咁亦都係一個保護你即係皮膚嘅屏障方面嘅啦。咁跟住咧有猴麵包樹油啦，呢個亦都係咧豐富嘅脂肪酸啦，咁就令到可以減碳細紋啦，同埋嗰個增加個皮膚嘅彈性啊。咁最尾咧就有胡蘿蔔嘅油啦，咁就可以促進呢個微循環啊，加強彈性啊等等嘅。咁我可以分享下啦。咁我先前咧佢就用 Bear 啦，咁我咧首先我就用 Youth 先嘅。咁我用完 Youth 之後咧，我就發現我皮膚唔算好大，好明顯有啲乜嘢大改善。因為佢又唔算多暗粒，又唔係成日出瘡，即係佢嘅炎症嗰方面又。仲要係佢話平衡水油平衡啊嘛，我都唔知本身係啊，本身都唔知幾平衡，我都唔出油嘅。咁但係有一樣嘢改善咗嘅，就係咧其實我都有少少嗰啲叫咩酒米啊、黑頭啊嗰啲嘢嘅，尤其是可能啲髮邊啊，或者呢啲位都可能間唔時下巴呢啲咧，都會有少少嗰啲小酒米啊咁樣。我發現咧用 Youth 嘅時候咧係減少嘅，即係比較少有呢啲嘢嘅。咁佢唯一對我皮膚嘅改善就係咁樣啦。咁好啦，我之後落嚟咧我就用 Restore 啦。Restore 咧就明顯咯。咁咧係好似用咗幾日咋？2、3日嘅咋。但係咧我用嗰個叫做量啦，或者係應該會教你哋點樣用啦。嗰個用法其實差唔多嘅，但係咧好明顯。你夜晚用完之後咧，當然用後嘅時候冇咩特別，就差唔多嘅嗰個感覺。你起身嘅時候咧，我發現 Restore 咧，你係整體個皮膚咧係有彈性啲嘅，柔軟嘅，加埋咧你上妝你就會知㗎啦。呢啲位咧其實係細緻好多嘅，咁同埋咧我發現咧膚色有均勻度啦，同埋就係我咧，因為可能我中乾肌啦，咁我就會有少少抬頭紋啊，或者係有少少紋理嘅，但係我會覺得啦，用咗Restore 之後咧，嗰個細紋咧係減淡得好快啊，即係你會覺得皮膚係光滑好多啦，同埋明顯地咧，你成個膚色係好均勻亮麗咁樣嘅，咁所以我係好中意 Restore 嘅，咁亦都推介俾咧同我差唔多皮膚啦，即係可能會話中性偏乾性嘅，咁同埋咧即係平時其他問題唔大嘅，即係冇話咩敏感啊，或者咩粒粒啊咁樣，係重點想做翻皮膚嘅彈性啦，想有明亮感啦，咁同埋減淡細紋方面咧，就推介係 Restore 嘅。介紹完3支咧佢嘅油之後啦，不如我哋分享下我哋點樣用啦。咁咧最官方嘅用法咧，當然佢係好簡單嘅啫。你可能搽完自己爽膚水啊，或者精華素啊，咁你就泵個1泵或者2泵啦。因為其實咧佢比較麻煩啦，個樽頭你唯有係泵出嚟嘅啫。如果譬如好似曬通嗰啲咧，你可以滴，我可以話俾你聽幾多滴咯。咁你呢個咧我就會覺得1下至2下啦，你睇翻你自己嗰個吸油啊，或者中意嘅舒適度啦。咁你咁樣之後咧，其實你印上塊面都 OK 嘅啦，已經。又或者啦，有啲人咧就會噴爽膚水再加油，咁樣咧就係油加水咧，會令到嗰個油再更加容易吸收落去啦。呢個就係一個最普通嘅用法啦，即係最方便或者唔使諗咁多，翻去就可以咁樣用噶啦。但係而我哋2個咧就係我哋自己嘅用法嘅。因為咧點講咧，我係唔中意用油嘅人嚟噶嘛，即係我唔中意咧佢最尾喺我個面度係好似有種好油感嗰種感覺，我係唔中意呢種感覺嘅。咁所以咧我係會溝嘢用嘅一定。咁首先我哋推介近期大愛呢2支 gel， 呢2支咧就係Aromatica 呢個品牌嘅。咁一支係有機蘆薈啦，一支就係大馬士革玫瑰 soothing gel 啦。咁其實2支冇乜分別嘅，你中意自己喜好嘅啫。咁你就可以幫佢
幫唔幫出嚟？上次都其實都試過啦，係我哋睇翻嗰條片啦。係啊，因為力溝分享空瓶啊嗰啲嗰條，其實上次咧我都好激動咁樣咧去講過呢個 gel 嘅好處㗎啦。咁但係今日咧因為講重點講 Good Science 啲油啊嘛，咁想話俾大家聽有咩用法嘅啫。咁呢個嚟計你就好好啦，上次都有講啦，即係譬如話你可以愛嚟做一個好似媒體咁樣，令到你個油更加快去吸收啦。加埋咧你用後咧好舒適嘅，好清爽嘅，即係唔會令到你成塊面表面係好多油咁樣啦。咁用量方面咧，如果我覺得啦，如果你係用Good Science 嘅油咧，我唔建議你用太多 gel 嘅，即係我唔係覺得你係要敷嘅，即係只不過可能一個1蚊銀啊1蚊銀咁上下，係啦，咁就咪即係幫你需要嘅份量嘅油落去撈勻佢，跟住成面搽咧，咁就 OK 嘅啦。咁你可以按個3幾下咯，等佢即係吸得快啲，係啦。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其實真係講緊1-2分鐘係其實都吸曬入去㗎啦。咁其實佢用後感超舒服嘅。咁當然呢個 gel 咧唔止係咁樣用啦。咁因為我哋下次會可能會獨立開點講佢嘅，到時話俾大家聽，可能仲有啲咩用法咁樣啦。咁而喺呢個情況下，你就可以咁樣用啦。就啱啲非常非常怕冷嘅人。係啦。咁我就喺度諗啦，如果你係會兼 Bare 嘅人咧，其實都幾推介你哋係咁樣用嘅，因為你會用 Bare 嘅人，即係可能你粒粒真係比較多嘅，加埋咧可能你係好怕粒嘅，容易出好多油嘅。咁我會覺得喺呢一個嚟緊去到夏天嘅情況咧，可能你咁樣用咧都係幾舒適嘅。跟住第二個推介啦，其實咧呢一組咁樣嘅推介咧，我係而家 keep 住都用緊嘅。咁呢兩支咩嚟咧？就係 Saitun Master 保濕嗰條 line 嘅2支 face spray， 一支叫做 Light Hydrating， 就好薄身嘅保濕，有少少青瓜味嘅。另外一支咧就叫 Rich Moisturizing。咁呢支咧其實有時啲人成日都問我係咪好腍㗎？係咪好厚㗎？其實個名呃住你。其實好得意㗎，佢咧係由當天又好咩天氣都好啦，佢係超中意呢兩支嘢嘅，即係佢已經重複用咗好幾支㗎啦。爭在去睇下嗰排係用 Light 定 Rich 嘅啫。佢係面霜方面你係最中意佢係嘛？因為我覺得佢個保濕感做得好好咯，同埋一啲都唔腍咯，就算 Rich 呢一支都唔腍㗎。咁我自己覺得咧而家呢個天氣你可以用 Light 呢支，因為呢支會薄身啲嘅。咁你可以泵個2泵咧，跟住就加1至2泵個油咯，佢 mix 得好好㗎，即係好配合㗎。跟住你就成面塗勻佢就係㗎啦。咁加埋咧嚟緊可能再熱啲天氣嘅時候啦，大家屋企都會開冷氣啦。咁而咁樣嘅配搭咧，其實已經夠㗎啦。對於你哋啲油性肌啊、粒粒肌嚟計咧，其實真係好足夠下嘅。同埋你咁樣撈埋之後搽咧，你會覺得好似都係入到個皮膚度，即係佢唔會搽完之後你個面係油冧冧得好緊要咯，冇呢個感覺嘅。到我個分享啦，我話終極打大佬喎，今次真係。咁咧最近咧，我咪試咗，即係點樣講嚟緊會拍㗎啦，因為真係拍唔切啦。就係 Lavana 嗰個煉金術師啊，咁有成11支精華啊嘛。咁咧好多資料要去查啊成啊，到時我哋再分享啦。咁我相信香港人咧好多都會好想係美白啊、淡斑啊、做皮膚彈性啊各方面㗎啦。咁我最近咧用Restore 咧，我係點樣用嘅咧？嗱當然啦，不如一步步嚟啦。嗱，其實我比較中意咧，可以用 Lavana 嘅 Aqua 啦，又係你可能攞個半罐咯，半罐咁多嘅份量啦，跟住就泵嗰個叫做 Restore 嘅1至2泵落去，撈完搽成就搞掂啦已經。但係我想講話有個終極嘅推介俾大家，咁咧當然啦，我係想推介俾一啲皮膚比較健康嘅，唔係話成日會敏感嘅朋友去用啦，呢一個係勁嘢嚟嘅。咁我就會爽膚水之後咧，第一度咧我就搽煉金術師嗰條 line 嗰個維他命 C 13%。佢好勁，人哋話嗰個咧係溝面相用嗱，因為咧維他命 C 插嚟講笑，維他命 C 嗰個咧有3%嘅，有3、5同埋13。咁3咧就可以搽埋眼周，成個面亂咁搽都冇所謂嘅，因為佢比較低濃度啦。嗰啲人就係色素比較唔均勻嘅啫。咁好啦，5%咧就係已經開始有啲斑點㗎啦，即係你想重點係去斑嘅。咁咧嗰個5%咧就唔建議搽眼周嘅，就可以成面搽嘅，都可以獨立使用嘅。13%咧佢就有建議當你敷面膜嘅時候，你可以撈面膜啦，或者撈面霜啦，又或者精華啦咁樣，就1:1份量，即係啦去撈嚟用嘅。咁但係我見到呢排皮膚
個狀況幾好啊嘛。即係喺我唔敏感冇敏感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幾大膽嘅。咁我就攞嗰個13% 咧就打底啦，搽勻成面啦，避開眼周啦，眼周冇搽嘅。咁跟住咧，因為佢係好水狀嘅，等佢吸收咗之後咧，咁我就幫嗰個叫做半管嘅 Aqua 啦，我唔知啊。遲下會介紹噶啦，都係咧落呢個煉金術師有個叫做有個成分咧係叫 ECTOIN 啊，呢個係勁嘢嚟噶，就係愛嚟做重點去紋啊，做細胞修復啊、抗老啊，咁我就落個5滴落去個 Aqua 嗰度啦，再泵嗰個叫做 Restore 嘅1-2下咯，3樣嘢撈埋之後就一次過搽上塊面度咯，咁咧用後感超舒服，明亮感好重。即係如果你譬如話，好似我咁啦，好驚暗啞啊，即係想亮白感重啲，同埋咧想慢慢去擊退你自己現有嘅嗰啲叫做雀斑仔咧，咁我會建議係咁樣嘅用法咯。好啦，頭先佢分享完啦，跟住我頭先講漏咗，我想話俾大家聽咧，朝頭早咧我都有繼續用 Bayer 嘅精油。其實咧，對於佢嚟計咧，我覺得都幾驚訝㗎。佢呢個人咧，其實真係好憎用油㗎，好怕好憎用油。朝頭早我係絕對唔會用油。佢咧中意到支 Bayer 咧，中意到咧佢日夜都用啦，又唔捨得借俾人啦。加埋今日咧，其實佢都係冇帶翻嚟嘅。係啊，所以你見到呢度係冇佢喺度嘅。係啦，佢真係好中意啊！佢去旅行啊，成啊都係即係揸住喺手旁身嘅。咁跟住佢而家係咯。係喎，唔記得講分享嗰個喎。哦，你講埋咯呢個。係喎。咁咧我就係啦，首先想講我朝頭早Bayer 溝薄身呢一個 cream， 即係 light hydrating 呢個咧 OK 嘅，即係唔會影響妝感嘅。係啦，咁如果以我嚟計啦，如果你哋先前有睇片咧，我其實中意咧Cider 條拉嗰個日霜㗎，咁我就會用 Restore 溝嗰個日霜咯，妝前都係 OK 嘅，冇問題嘅。好啦，跟住咧想分享少少先，因為咧我去旅行，我係去日本啊嘛，咁咧喺日本嘅時候咧，早上個禮拜嘅天氣咧係非常之乾，即係講乜啊？係啦，係乾得好緊要，好緊要嘅，乾到直頭咧，我隻手咧係有刺痛嘅感覺，同埋鞋濕濕嘅感覺嘅。即係其實我好少鞋㗎，我喺香港咧，其實我好少搽 hand cream。我都好少搽。係好少好少，一個禮拜先搽到2次 hand cream。咁但係咧，因為乾得太緊要咧，咁我喺度排隊等緊一啲嘢啦嚇，係啦，總之就嗰個排隊啲時間咧排好耐嘅，排2個幾鐘嘅。咁跟住我隻手又乾到有大風咯，咁我就攞啲 hand cream 出嚟搽，攞啲好普通嘅 hand cream 出嚟搽啦。我咧2個鐘頭內搽咗3-4次嗰個 hand cream， 我直頭搽到咧最尾嗰次咧係入唔到去啦，即係佢係喺個面度捽擦膠水啊，但係個 hand cream 入唔到去之餘，但係我隻手仲係好乾、好鞋、好辛苦。但係其實咧嗰個 hand cream 咧，平時佢喺香港用咧冇事㗎。喺香港我用到嘅一直都，咁跟住咧我就覺得哎呀點算咧？咁跟住咧冇理啦，又唔係有佢鞋咯，跟住到夜晚翻酒店啦，跟住諗下唔係喎，記得有個客講啊，你冇分享過啊？有個客講過咧，之前冇啊，用紙咧，平時啲紙咪好容易戒親手嘅，佢咧搽咗1滴落去傷口嗰度咧，佢係覺得有保護作用同埋快啲愈合咯。係啊，佢話唔痛啦，加埋咧佢覺得佢係當然呢個唔建議大家唔黏膠布啦，因為佢其實唔係咁中意黏膠布嘅，佢會覺得就咁咧，佢搽咗個油咧已經係幫佢愈合啦，幫佢痛啦，同埋佢個係啦好嘅情況係好快咯，係啦。咁我記得佢講過呢一樣嘢嘛，咁跟住咧我就攞支 Bayer 出嚟啦，跟住就溝唔係溝 hand cream， 我就走嚟溝咗 OMW 個3號嗰個面霜，因為嗰支係比較潤嘅面霜嚟嘅，咁我就溝咗去，我諗2滴左右啦，都溝得多嘅，跟住就搽落隻手度，我發覺搽完其實已經即刻冇咗嗰個鞋濕濕嘅感覺，到之後幾日。我都有冇，即係我做過2次呢個動作嘅，因為都貴㗎嘛，攞支油搽手，咁我就試過2次咯。咁但係其實就已經好翻咁咯，一隻手就完全冇咗鞋嗰個感覺咯。所以我覺得佢嘅修復嘅嘢真係好。係啊，其實我真係想講咧，因為其實落咁多口水去講呢個品牌啊，從之由咁樣講咧，第一啦，因為其實佢單價真係比較貴嘅，咁我係好想大家咧係用呢一個牌子嘅油嘅，但係我又驚你哋揀錯喎。即係我係好想你揀啱一支係啱你用嘅，咁你翻到去就可以感受到我哋所講嘅好處啦。咁所以咧，當佢哋2個介紹完之後咧，啲人一窩蜂買 Bayer 咧，我係有少少擔心嘅，即係用錯咗。係啦，我驚其實你冇咁嚴重，你冇咁多瘡，你就
走去買嗰支，其實可能另外嗰2支對你係更加好嘅咁樣。咁所以咧，你哋就係可以因應咁樣去選擇啦。同埋咧，我就會覺得佢貴係貴得有道理嘅，因為咧個效果啊好明顯好快啊！即係譬如平時有某啲面部精華油啊，其他我哋就算係我哋鋪頭嘅都好啦。我其實先前未翻去，我都係一直用緊我哋鋪頭嘅其他嘅油啊，成啊，唔係唔好用嘅，都好用㗎。但係咧，佢係慢慢地嘅，即係可能你用晒一支，你就會改善咗啲乜嘢，或者你會知道我都幾中意用嗰支油，其實都幾好，皮膚彈性係好咗或者點樣。但係咧嗰個變化唔會係2日間咯，即係唔會話我比起2日前好咗好多啊咁樣。咁而呢一個 Good Science 嘅油咧，我覺得係明顯嘅、快速嘅。咁我會覺得啦，如果你譬如而家皮膚咧都有你所擔心緊嘅問題啊，成咧好建議你哋咧去添一支去用晒佢，去感受下佢嘅好。跟住再之後，其實我唔覺得你係永遠要用佢噶嘛，即係可能改善咗你咪可以係啦，你改善咗某一個嗰個叫做問題嘅，咁你可以再考慮其他可能做後續保養嘅，再或者你好中意呢個油啦，到其時咧都可以因應你唔同嘅皮膚嗰個狀況咧係去改啊，即係你唔係永遠都要用 Bare 噶嘛，即係你而家出粒啫，你當你粒好翻嘅時候，你係咪要可能轉下用 Uva 咁樣？係啦。好啦，最後一個產品咧要講嘅咧就係Good Science 支眼油啦。其實咧我哋開頭未翻嘅，係啦，我哋係第2批貨先翻嘅，因為就係用咗 Bare 嗰一批之後咧，就對呢個品牌好有信心，咁所以我哋就翻嚟去支眼油。咁未可以分享得太多，因為我應該係啱啱開始用咗，因為我去完旅行翻嚟先開始用，咁幾日嘅啫，但係都可以講到個功效俾大家聽咯。但係雖然而家係未咁快見到啦，係啦，我而家話俾你聽，我條紋即刻冇咗，我都呃你嘅，係啦。咁咧呢支眼油係叫 Bright 啦，咁佢入邊咧有20幾種有效嘅植物成分入邊嘅，咁佢當然啦，佢係支眼油嘛，所以佢其實基本上眼部嘅問題佢都可以做到嘅，例如黑眼圈啦、浮腫啦、眼紋啦，即係最基本就係呢3大問題㗎啦。咁佢都可以喺用唔同嘅成分去幫你改善呢3個問題咯。咁首先佢點解可以話幫你減淡嗰啲紋路咧？因為佢入邊有個成分叫做黑莓籽油，咁佢嘅抗氧化成分好高嘅，好高活性嘅，佢入邊含有咗20幾種嘅氨基酸嘅，所以佢係可以有效咁樣去撫平你嘅眼紋嘅。咁跟住第2樣嘢啦，就係黑眼圈啦。黑眼圈應該好多都市人都應該，大部分人都應該有呢個問題嘅啦。爭在係有幾深啦個眼圈，同埋個色素係偏咩通啦，紅通、藍通、紫通咁樣啦。咁咧佢就係用金盞花精華同埋山金車精華，就係去幫你促進你個眼周嘅微循環啦。咁同埋佢入邊係含有好高嘅維他命 C 咯。咁所以亦都係幫你去亮白個眼周咯。咁所以咧，其實我幾建議用眼油咧，你係要去按隻眼嘅，即係你千祈唔好就咁搽咗佢上去，就由佢啦。同埋咧，佢呢一個油咧，客人嗰啲客戶 comment 嚟嘅，就話咧個質地好輕身啦，唔係好肥嘅眼油咯，加埋咧佢都講啦，佢係咪全有機嘅？咁咧佢嗰個成分攞得靚啦，同埋佢咧有其他嗰啲叫做植物萃取咧，全部都係用 CO2 呢一個方法嘅。咁分子細啊成咧，其實大家真係你揀啱好嘅油咧，其實唔需要太擔心咧油脂粒呢一樣嘢嘅，因為如果咧你油分子太大，親膚性唔夠高，咁咧停留響皮膚表面內，停響某一個位嘅，咁有機會就係出油脂粒。但係你用嘅油係靚油、好油嘅話咧，其實同皮膚係好 match 㗎，即係佢係好容易會即係可以吸到入去啦。咁其實咧就唔會起油脂粒嘅。咁加埋咧嗰個客人咧就講啦，對於真係黑眼圈同埋眼浮腫啊、眼袋啊，你想去即係撫平翻個眼周同埋肌膚彈性嗰方面咧，話做得好好嘅。咁呢個我哋就有待confirm 啦，即係呢個就係客戶嘅 comment 嚟嘅。跟住同埋咧，佢有嗰個後面包樹嘅精華喺入邊啦。咁因為呢一樣成分咧，其實係可以改善鬆弛啊，同埋可以補翻啲水分俾個眼周嘅皮膚。因為你有紋，其實都係乾得滯噶嘛，咁佢就亦都有補翻水呢個功效。同埋咧，我都覺得啦，因為好多時佢眼嗰啲問題咧，都唔係太快係可以改
善得到。係比起譬如你個面啦，你個面用啱嘢咧，你可能就之後早啲容光煥發成啦。咁但係個眼周個皮膚啦，可能真係太過幼嫩啊脆弱啦。咁如果你產生咗有問題嘅話咧，咁可能要比較長嘅時間去做修復啊，去改善咯。咁但係咧都有好幾個客人都講話佢個眼影係超好用嘅，咁都想喺呢度快手推介咗俾大家先咯。咁遲下我哋譬如話用完之後，我哋自己覺得有啲乜嘢好好嘅 comment 咧，我哋可能再講咯。我初步俾到嘅 comment 就係去薄身，我怕油嘅，但係我都用到，即係我會覺得啊，都唔係好油咁啫。不過我就要按咯，即係我搽咗落去之後，我就都會按成1分鐘到㗎。係啦。咁啊，今日咧就介紹 Good Science 啦。咁因為都爭你好耐啦，先前咧因為未準備好咧，就中間咩愛用品分享啊，成咧就攝住咁樣，通常都係講好多 comment 類嘅嘢啦。咁今次就真係重點開條片講佢啦。咁如果 in case 我哋可能再配翻佢嘅其他 product 嘅話咧，咁我哋再遲下再開片啦。因為嚟緊仲有好多嘢拍啊，好多新嘅品牌啊、line 啊咁樣，咁啊陸陸續續都會推出㗎啦。好啦，下次。拜拜。